史上最坎坷嘅一次探店。你啊做咗8年飲食節目啊，都未試過咁噶啦，兜仲要兜咗成晚啦你。而家幾點啊？1點啦。您好，您拨打的電話正在通話中。您好，您撥打的電話正在通話中。有邊間啊？食宵夜好食嘅？連山舊橋啲村林裏邊嘅成功河邊，大概係呢個位置度咧。冇乜人知嘅啲地方，又冇名。呢個冇見呢個涌邊都冇。哦，前面涌邊咯。前面涌邊，即係冇你都冇咩特別印象，咪冇開啦喂。失敗中嘅失敗，真係揾唔到啊！誒靚仔，想問你啲附近邊度有間係食粥又食雞翼尖㗎？冇做咯冇做啦。有冇邊間好嘢食推薦添啊？喎。就係呢度喺靈江二橋邊。啫啫煲好食嗰度，係啫啫煲好食嘅。呢個靈江二橋，你就去到呢個位置。呢間又冇開，係間鋪係緣已盡啦。從10點幾兜到11點半都未揾到嘢食真係，唉，兜到人哋啲農田入邊啦，全部都冇見人影，我啲骨頭咁，喂，嗰條先係啊嘛！史上最坎坷嘅一次探店。你啊做咗8年飲食節目啊，都未試過咁噶啦。點解叫翻番禺食啊？番禺係你嘅福地啊！呢間係石基地嘅傳統大排檔。哦，呢間我係食過，呢度啲粥可以。大衞生得。係啊。一間樣樣幫你慳住，驚你食唔晒。最旺呢間。喺度都辣辣地炒到嘅味道可以。都幾味。嗯。即係炒飯應該有啲水準。夠晒鑊氣啊！辣到每條粉都有少少焦焦地㗎啦。咁啊，乾爽原油。嗰個鹹度又啱，鑊氣又足。嚟咗㗎嘛？呢個粉加辣椒絕配啊！粉係一絕。哦。係煎加辣椒夠香。浸米粉浸得靚，個煙韌得嚟咧，又唔會太腍。呢度呢個好有水平啊！咦嘢粥，你睇。認真特色就冇，佢係用普通嘅食材做成好好味道嘅宵夜，即係佢炒個粉咧一定要夠鑊氣，好似啲排骨咁你一煎咯。啲油咧就係半煎炸模式，佢半煎炸完咧，跟住又擎翻走啲油嘅。睇見呢間嘢好普通，而且衞生條件咧都好一般，係嘛？有啲人可能覺得堪憂，但係咧啲出品咧有一手啊。而且雖然佢用普通食材煮，但係咧煮出嚟嘅味道咧。反正我覺得好對我胃口，呢個就係田雞頭失粥，綿滑得嚟咧，佢唔會好似有啲粥咁，一係稀啷啷水流流，一係咧又叫揼拍，好有粥膠咁。不過有缺點咧，即係好似啲大排檔咁啦，揾隻粥實要落啲師傅落去嘅，冇辦法嘅。師傅啊叫味粉，唉。經過今晚啲經歷咧，食完一餐咧，突然有啲感想。而家想同大家咧分享一下，好似而家探店啦，發覺咧真係越嚟越難啦。好多好嘅店咧，一係咧俾人探過晒都眾所周知啦；一係咧好多唔好食嘅，有陣時拍5、6間店，有陣時可能只係出2、3條片㗎咋。睇下今晚兜咗成晚啦，而家幾點啊？1點啦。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探店變現嘅問題。我哋咧就始至終到而家都未試過接過一條廣告嘅。其實咧，我哋都想接廣告嘅，但係咧，而家啲店咧真係好食嘅咧，又唔使你去探，你去探佢用，覺得你影響佢生意話仲切添。唔好食嘅咧，真係就算佢俾錢你都好啦，即係揞住個良心講嘢，我真係過意唔去，所以唔敢諗接嗰啲廣告。雖然咁啊都有好食嘅店話接廣告，但係你知啦，而家咁嘅經濟咁低迷。俾咗幾多錢你啊？人哋都要計算嗰個探店廣告回報率㗎，即係出咗嗰份錢幾耐先翻隻雞乸，都有數計㗎。咁就算接廣告都好，你起碼嗰間店要好食，係嘛？過得去，咁我哋先去接翻嚟做㗎。咁啲朋友啊，去食完都覺得 OK， 起碼唔會難食。
咁但係咧而家嘅行情真係好難做啊，所以咧我哋而家轉戰陣營，主要陣地咧就放喺大貨啊，因為咧食材嚟講咧我都略有了解，比較即係比普通嘅人懂一啲啦。起碼因為我哋做咗咁多年嘅餐飲啊，我成日去到處採購食材、買食材，加上而家我哋做嘅產品咧，都係我一手一腳去跟嘅每一樣嘢。嗱，呢排有睇我直播嘅朋友咧就知，我哋係冇稿嘅，我哋攞住個產品，我大概就知道佢係咩嘢，因為全部都我跟過噶嘛，我自己去試過，有啲產品咧係我自己攞住配方叫人整訂做嘅，所以我心裏有數，心裏有底。而且咧，我又中意研究食材啦，研究煮餸啦。雖然咧而家帶貨都好難做，但係咧我個心係中意，都係嗰句，即係我第一次出現喺某個平台嘅時候出過一句説話，就係我個理想，我個目標就係將優質嘅食材、好嘅產品帶俾千家萬戶。好似你話有啲產品貴啊點樣，其實一分錢一分貨，真材實料，你都知㗎。而家係嘛，市面嘅食品安全問題真係好堪憂。咁我哋做呢啲嘢，第一係為咗自己食得放心、食得安心；第二係想有好嘢同大家分享。咁我從中咧都賺少少利潤，在商言商啊。咁咧好唔好食咧？個人口味啦。因為咧一樣米養百樣人，千人千味。咁起碼我覺得咧食得放心，食得安心。相信我嘅朋友咧，可以留意我哋嘅商城嘅，我哋嘅產品咧都係一手一腳自己去搲翻嚟、揾翻嚟。咁我啲產品咧有陣時都會出現啲小問題嘅，我都好多謝大家嘅反饋同埋支持。因為有咩問題咧，多啲同我反饋，我會努力去調整、努力去改正嘅。因為咧每一樣嘢都冇完美嘅，始終就有陣時會出現啲缺陷，所以會繼續提升，繼續做到最好。多謝大家支持，祝大家身體健康。